論壇開壇以嚟其中一次最多人出席最多觀眾嘅一次。咁人多就自然人聲鼎沸，咁呢個我唔覺得係影響咗任何秩序嘅問題。之後咧，如果都係繼續咧有啲鐵馬喺度，會唔會即係對於你哋個感覺咧有啲唔好嘅感覺傳達出嚟？其實鐵欄就當然有啲唔好嘅感覺㗎啦。如果佢要好似圍晒鐵馬，又有晒咁多嘅警力去防止一啲所謂嘅亂象，其實咁咪即係話隔絕咗民意，咪即係話佢哋唔願意走入群眾，唔願意聽我哋市民嘅聲音，唔願意去做一個親民嘅工作。所以呢個我覺得係絕對失望嘅。你點睇？我姓任，我叫 Edward 個馬草泥啦，又或者而家好多網友叫馬草泥。轉頭問翻你咯。好，其實咧，我唔同意佢啱啱咁講，即係講真啦，我就係一個社會嘅精英啦。嗱，你有成功活化城市論壇啫，你成功活化城市論壇啫，我可以成功爭取綠化城市論壇㗎嘛。咁所以咪擺啲植物喺度，有咩唔啱啊？同埋啲鐵馬其實都係去突出我哋超然嘅身份啊，因為我哋講者有我講定冇你講㗎嘛，所以唔應該。其實我覺得啱啱嗰個論壇入面咧，即係大家對阿豬豬同埋阿倫倫其實好唔 fair。我覺得講真，佢喺台上面講嗰啲嘢咧，佢講咗10幾萬次啦，大家都仲係聽唔明。咁其實唔係佢哋嘅問題啦，擺明係啲蟻民嘅問題，係咪先？咁同埋啦，啱啱佢講到嗰個政改方案，我哋不嬲都係主張先行咗一步先，跟住先至去聽下，睇下會唔會捱到多啲嘢翻嚟。嗱，即係其實佢哋搞咗咁耐政治，冇理由唔明阿爺嘅心情，就係一啖沙同一啖屎，一啖沙同一啖屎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即係講真屎，我哋食慣。不過即係我會強烈要求劉慧卿都同我哋一齊食咗呢嚿屎去，因為今次同我哋05年通公案係唔一樣。我哋今次咧係加入咗砂糖嘅成分，係啦，咁所以咧呢嚿屎係特別好食嘅，咁所以嗱你唔知啦，即係如果班丁員仲好啊，班丁員啊仲亂粒粒仲好。喂，講真，如果我哋唔接受今次嘅方案啊，阿爺點可以即係應承我哋自己有機會喺遙遠嘅將來會有普選咧？你覺得佢哋即係安排大家時間去做呢個？其實梗係有必要啦。其實我哋都爭取咗好多年㗎啦。即係其實咧喺泛民嗱講真啦，喺泛民俾啲維園阿伯喺度鬧嗰陣時咧，我哋已經幫佢哋開始爭取啦。即係爭取咗10幾年，到今日啊，輪到我哋俾人鬧，先至即係我哋先名正言順咁樣可以擺到啲鐵馬喺度，保障公眾嘅安全。如果唔係咧，群眾就會亂，一亂嘅話咧，香港就會綠茶，就會有火災。所以因此我哋咧就好積極咁樣去維護香港嘅言論自由，係啦，咁樣就維護港姐嘅言論自由啦，以及阿豬豬嘅言論自由啦。並且咧，我哋嗱，你睇下呢度在場嘅人士群情洶湧，有冇人聽過我哋中央一句説話？冇啊嘛，所以我哋都要維護中央嘅言論自由。對於林局長，對於今日咧個有啲意見，唔好打對部機嚟，我都打翻嚟。林局長話今日咧喺政治問題嗰個秩序方面咧，大家都知道有哪啲關係，即係要大家嚟咁唔係係，其實呢個問題咧，我哋都爭取咗好多年。講真，林局長咧，就其實佢每一次嚟咧，都係講差唔多嘅嘢啦。